早晨，咁呢，今日我就8點幾就已經起咗身啦。話咁快 Vlogmas 已經過咗一半啦，而家已經係15號啦。咁今朝起身呢，8點幾起咗身啦，跟住就做功課，因為我要清埋啲功課，跟住星期五就可以飛啦。跟住然之後，其實而家我仲爭3份啊嘛，我已經完成咗1份半啦，即係仲有1份，仲有2份。但係2份其中1份已經完成咗一啲㗎啦，咁所以我相信呢係絕對可以喺星期五之前搞掂嘅。跟住就而家就落去教琴啦，11點，跟住教完翻上嚟就繼續做功課啦。跟住今日晏少少嘅時間就應該會出尖沙咀，有啲衫要推啊，要換啊，跟住係啊，就係咁。好，彈住先啦。咁呢首歌就係你右手要對拍子機去到100，左手呢就唔使對拍子機，因為新教。好，跟住我哋仲有1首就完啦。好，呢首上堂教咗啲乜嘢呢？等我睇先。上堂，後面高級啲先學，因為後面太難啦。A 段，慢慢。Hi， 哇，好嘈。Hi， 係咪收緊音？應該係。而家咧我就揸緊車出尖沙咀啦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就約咗去脫毛，咁然之後呢。同埋我就要攞啲衫去退，跟住我細路咧有一件衫亦都要攞去換嘅，咁所以就即係有3樣嘢，咁就出去做一做。即係本來就諗住今日都唔會出去噶啦，咁但係既然有幾樣嘢可以一齊做埋咧，咁就出去有乜抵啊嘛！即係你知我屋企出去市區都有啲遠水路，所以咧而家就揸緊車出去啦。Hello， 而家咧嚟咗海港城，頭先就脫咗毛，跟住而家就去 Zara 海港城嘅 Zara。早晨，咁咧而家就係朝頭早嘅時間啦。咁咧點解我已經咁快坐喺車度咧？就因為咧我想咧去沙田嘅 GU 嗰度睇一對鞋。咁就係一對 boot 嚟嘅，咁我諗緊想買一對鞋去韓國，因為呢，我之前上年買嗰對毛毛 boot 咧，已經喺個 trip 嗰度已經係着到非常之恐怖啦，即係就唔適宜再翻着，咁就不如睇下 GU 有冇平平地一對，買多對啦咁樣。跟住琴日呢嘅 footage 咧就應該係喺海港城嗰度，咁呢就後尾換完啲衫就好快咁樣翻咗屋企，跟住翻咗屋企之後就唔好再拍片啦，因為都冇乜特別，就係喺屋企做功課啊、剪片啊、喺度 hea 咁樣咯。咁所以今日就應該會豐富少少嘅。今日呢就首先而家出去沙田 GU 嗰度睇下對鞋啦，跟住然之後呢晏晝就同我媽一齊去做普拉提，跟住就應該會喺上邊深圳行一陣，跟住我就會翻嚟屋企先。琴日嘅 footage 就少得可憐啦，咁所以就會同埋今日嘅一齊出，咁今晚就會有新片睇噶啦。
我到咗啦！呢一度呢，好似圖書館咁靜，所以我都唔夠膽大聲講嘢。其實我見呢，即係原來日頭即係平日呢啲早上嘅時間嚟 GU 行街係好正，因為係冇乜人啦。但我而家就喺度尋找緊我要揾嘅嘢。我而家見到呢，我之前喺 GU 買過一條嘅灰色百褶裙啦，跟住佢而家我見到佢有折咯。咁呢個就係我實習期間，我影俾大家睇先。呢就係就係呢一條啦。我之前實習期間係經常着啦。咁我諗緊，如果我買多條，應該買黑色啊，定係應該買杏色，或者拼上身睇下咁樣咯。呢隻色同埋都幾好睇。其實我中心思想係想揾嗰對鞋啊嘛，但我行咗一個圈都揾唔到，點算呢？認真啲揾下先，唔拍住。冇啊！今日嘅任務失敗咗。佢話呢對鞋太好賣，琴日已經賣晒。佢話應該聽日會返貨。咁我因為今日冇嘢做，所以先衝過嚟。或者我聽日都可以再嚟睇，因為我聽日都係冇嘢做。Hello， 咁而家呢，鞋又買唔到啦，咁呢，肚子又有啲餓，跟住經過見到壽司郎，唔使等位喎，咁就啱啦，即刻衝入嚟食。食完呢，就去做普拉提。而家嗌咗嘢食先啦。華沙比佢仲未經過，有呢個壽司係壽喜燒牛，跟住一杯茶。冇喎。今日勁好彩咯，有呢個卡位坐，單人都有卡位坐喎。平時單人都係坐吧台咁樣。我諗睇嚟我係11點半咯，可能真係有啲早。哎呀，夾起佢先。咦，啱啱嚟咗嚿壽司係炸蝦嘅，想食咗呢嚿先。唔使排隊就食到壽司啦！呢個喜悅真係〜帶你睇下我哋呢邊嘅房間。啱啱就同我阿媽分咗手，跟住呢，我就而家揸緊車翻蓮塘口岸嗰度去整甲。咁啱啱上完個普拉提堂啦，我阿媽就好中意嗰個老師啦，所以就我哋就報咗啦，即係就會繼續上咯，就報咗20節。咁因為20節即係點樣嘅意思呢？就係我同我阿媽加埋。咁其實都係每人10堂，好快完成到。佢又有6個月限期，所以我阿媽就報咗。同埋佢唔貴，佢都係160蚊一堂咁上下。係啊，咁所以而家我就去整甲。係啱啱仲有去睇衫啊，但係睇衫我就睇唔啱，所以就之後就各自走啦。跟住我就去整甲，整完就翻香港。佢就晏啲自己會翻去咁樣咯。Hello， 啱啱咧就喺堂嗰度整完手甲，跟住翻完嚟屋企食飯。咁咧手甲就大概係咁啦，因為嗰啲資質有限啦，整唔到啲咩好靚嘅花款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啡色都不錯嘅，係啊，少少聖誕冬季嘅味道啦，係咯。跟住然之後就今日嘅 vlog 就差唔多到呢度完啦。咁而家就食飯啦，食完飯之後剪埋少少嘅片段，就應該我估今晚9點零10點就有片睇㗎啦。